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陳志平，香港中六號創辦人，非常開心咧，今晚可以喺度咧同大家分享下少少玻璃茶嘅知識。嗱，今晚重點咧係茶咧點樣同食物咧係一齊去搭配嘅。玻璃茶咧分為生茶同熟茶，口感茶性咧差異咧係好大嘅。咁同食物搭配核心原則咧，一定要茶性咧要適配啦，滋味咧互補。其實咧都幾好玩嘅，有條件嘅茶友都可以試一試啦。乳豬嗰個味道真係會有咁嘅變化咧？沖完茶之後，其實老實講我都唔知啊，不過試下咁撞出嚟咁解啫。即係其實咁樣玩法咧，講真都係第一次啊，所以今晚咧都係第一次俾大家嚇，所以要俾啲掌聲嚟先。好，唔講廢話啦。咁呢隻茶咧，嗱大家睇下2003年到而家幾年啦？廿幾啊？高山茶。哇，廿幾年啦，即係大過你哋啦，係嘛？你哋18歲啫嘛，係咪？哇！所以呢隻茶係比較舊茶，咁我乳豬食晒咯，點講啊？食慢少少唔好啊，因為一半咯。乳豬係比較肥啲嘅，大家留意啊！一陣間大家唔好用嗰把口嚟食嘅，用咩嚟食咧？用個心嚟食。你試下擺嚿肉擺喺口度先，跟住就飲半杯啊，唔好一杯啊，一杯太多冚咗入味啦。飲半杯茶嘅感覺下，因為呢只係一個陳年嘅舊玻璃。係生茶嚟，唔係傳統嗰個啲茶飲嗰啲嘅，咁兩者咧會融合嘅，咁佢會進行一個好複雜嘅化學反應嚟啊。不過呢啲嘢大自然嘅，大家放心。咁佢會將嗰個乳豬嗰個香味咧，表現得更加好嘅，你會食落去即刻融化，好似個心即刻俾你哋融化咗啲感覺嘅。你哋去試下，即係用心即係感覺下。你呢啲會同酒係味係唔同嘅，試下感覺下 ，OK？ 我又問下陳老師啦，咁點解咧好複雜喎？又老又生咁，即係老又唔係生噶嘛，生又唔係老噶嘛，即係後生仔又唔會變咗老人家噶嘛，咁點解又老又生茶咧？呢邊咧係陳化咗20幾年嘅舊玻璃。但係一齊喎。玻璃茶咧，我問一問大家嘅問題，有獎品你下第一個得啦。玻璃茶分幾多種？邊個問咗啊？舉手好唔好啊？生茶同熟茶。哇！犀利，恭喜晒，得中咗。嗱，一陣間咧，我哋會送一個發財元寶俾你。哇！即係第一個中獎啊！玻璃茶係分兩種嘅嚇，咁呢只係生茶，即係傳統意義上嘅玻璃茶係生茶定熟茶？邊個講熟茶啊？恭喜晒，即講錯咗。好犀利啊！咁第二個有獎問題，留意下啊，擺低個筷子先，用下耳仔中間呢個肌肉用下先啦。玻璃熟茶係幾時發明嘅？好多年，我真係靠估嘅喎。邊個話2003年啊？咁唔好意思，幫你唔講都係錯嘅。有冇啊？嗱，邊啲年發酵玻璃熟茶？咁佢唔好話精準幾多年啦，我哋咁講個年代咯，好嘛？哇！恭喜晒，真係答啱咗。邊個啊？舉下手先。哇！犀利！係有小獎啊？要唔要獎啊？咁大聲唔俾又唔得啊 ！OK， 有獎一陣間 OK 啊。所以分兩種，大家留意下嚇。呢個係免費嘅 tips 嚇。玻璃生茶咧，相對係清爽少少嘅，係比較適宜咧係解膩掛油嘅。咁玻璃熟茶咧係相對溫潤同埋順口啊嘛，咁對於油化風味啊、腥味啊，咁就唔錯嘅。咁總之咧要避開滋味係相沖啦，係茶性相克係組合咧就可以啦。
唔理你生茶定熟茶，咁都係建議大家唔可以飲太濃嘅茶，多飲茶，飲涼茶。